其實我想講咧，因為頭先我哋中間有個短短嘅 Q&A，咁我有講過就係話David 原本提咗一樣嘢，就係話即係大家會唔會喺即係做義工嗰個過程好沮喪？咁其實我唔記得係咪你嘅 post，我係覆咗兩個字，沮喪兩個字。我覆個沮喪係 exactly 呢兩個字，沮喪兩個字。That's it。咁即係我希望喺度鼓勵下，即係譬如喺呢個動物嘅 policy 或者呢個即係動物福利嘅世界，其實仲有好多嘢我哋要做嘅。咁我覺得如果大家都沮喪嘅話，就冇嘢得到嘅。咁就我頭先講緊一樣嘢就係用人影響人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另外一個動力推動我喺後面推動我就係我見到我影響到嘅人。咁而家可能喺各方面仲積極過我影響個人去做贊嘅。我影響個人去捐錢，去嗰啲 private 捐錢係，我都有，係阿 Gilda 都知啊 ，Gilda 話喂，不如一齊捐，我話俾 Gilda 知，我話我已經捐咗2包啦，咁樣樣。咁同埋覆翻頭先個問題咧，即係譬如話公屋養狗嗰樣嘢，即係其實因為太多個 level 啦，喺教育，我覺得喺 policy 同埋喺即係個社會問題太多啦。咁譬如喺公屋嗰方面，即係同埋我唔 accept 你有數字啦，但係香港有幾多 percent 人口係住喺公屋入邊？咁一半到啦。係啦，咁即係所以話，如果呢一批人係準養狗，其實係大咗好大個 sector， 大咗個好大個 sector， 即係個 population 大咗好多。咁所以呢樣嘢其實需要爭取，但係呢樣嘢真係好難爭取。我好相信好難爭取。咁同埋阿 David 啦，我哋同區，你知唔知邊個 development 係唔俾養狗？新興唔俾，保護唔俾。因為我當時我揾屋嗰陣時，我第一樣嘢問咗你俾唔俾養狗先？係啦，咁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唔 fair。咁我而家去做呢樣嘢，最好彩一樣嘢就係我而家去揀，我可以問咗先。咁變咗就係話，即係因為亦有好多我朋友嚟我附近揾，都係希望揾翻啲街坊問嘅啫。我話唔使諗啦，嗰度唔俾，呢度唔俾，係咯，保護唔俾，新興唔俾，我肯定。咁所以就係話。即係呢樣嘢我哋都需要 push， 雖然好難，但係唔做嘅話，咁就係白唔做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大家要去努力。同埋我想講一樣嘢，點解我會開始對動物咁多感情咧？就係我希望呢班同學可以聽下，因為其實咧我開始感動到我嘅時候咧，就應該係你哋咁上下大嗰陣時。咁咧就可能嗰陣時比較單純啲，咁去睇佢個 exhibition。咁我唔記得 exactly 嗰個 organisation 係咪 PETA， 但係咧就係講緊喺 circus 入邊嘅動物，講 lab 入邊嘅動物，講譬如話啲即係 horse race 啊，或者嗰啲 dog race 完，即係嗰啲馬或者嗰啲狗要退役之後就係啦點樣樣。咁其實即係睇完，哇！呢個係話俾你聽幾年前嘅事啦，但係即係嗰個畫面係震撼到今日。即係譬如任何譬如海洋公園類嘅即係 aquarium 係冇保育成分嘅，其實你點解要韞隻潺鯨入去表演俾你睇咧？佢哋原本應該係喺個海度游㗎嘛，係咪？即係譬如或者有牛界啦，同埋爬蟲類嘅朋友喺度，咁其實就係 go back 翻阿 Miss Mo 講嘅重新平等呢樣嘢，根本就其實。任何嘅動物都有佢哋自己嘅 life， 我哋係唔應該咩？咁其實我原本係希望啲同學咧，即係可以如果喺任何嘅 project 或者係有任何嘅 free time，可以用自己嘅力量去影響身邊嘅人。咁我哋呢個社會都好靠你哋嘅，同埋希望即係我哋而家爭取緊嘅嘢，你哋都可以做我哋其中一份子咁樣。其實我仲有少少嘢想補充，其實都係想回應翻阿 David 嗰樣嘢咯，係咪沮喪咧？以我所識嘅即係今日在座嘅，只不過係我哋爭取權益嘅一小部分，好少。我識得嘅又係外籍人士，佢爭取咗喺香港啊，爭取咗20幾年、30年。即係可能我都係好細個嗰陣時。大家可以其實幻想下咧，其實我覺得好自然嘅嘢嚟嘅，睇唔過眼你咪企出嚟咯。你企出嚟，你覺得一個人唔孤單，你可以 join 團體㗎嘛。團體我唔批評話邊個好邊個唔好，我覺得係
人夾人咯，真係啊！我分享到其實係呢一樣嘢。Anyway guys, goodie, yeah, bye bye。係，俾啲掌聲啊！好啦，剩落嘅時間都唔多咗幾分鐘到，咁大家應該仲有冇問題問我？如果冇嘅時候，我就全部結束啦。好，唔該晒，多謝各位，拜拜。